好啦，嗱，今日咧又同大家即係經歷下呢個創世記啊。咁上次講過啦嗰五節就頭嗰五節係即係耐人尋味啊。咁即係讀咗十幾廿年咧，裏邊都有新發現嘅喎唔係講少嘅喎。咁起碼上次咧就俾到大家一啲概念啊。咁嗰五節聖經創世記第一章1至5節，咦？原來都有啲道理嘅噃即係唔係好似即係啲寓言故事咁樣噏得就噏咁樣。原來背後都有啲味道係嘛？咁再加埋就係即係時間、空間物質，仲有運動物質嘅運動咁如果你係讀物理嘅話咧，呢四樣嘢基本上就係即係愛因斯坦嘅相對論廣義相對論裏邊嘅中之重係啦。咁呢度我就唔講即係相對論裏邊嗰啲內涵啦。但係咧，你發現咦，點解聖經會都係講嗰四樣嘢喎？係咪咁只不過你睇唔到啫我諗大部分嘅科學家咧都唔會識咁樣睇聖經嘅我遲啲再解釋下點解我會識啦上次嗰個見證都講過我即係點樣開竅啦好啦咁原來咧就呢段聖經咧同而家現代嘅物理學都係冇衝突嘅我唔敢講話佢係講即係同一樣嘢，但係起碼冇衝突就唔好以為即係聖經亂噏好咁除咗呢樣嘢咧，上次亦都有提過即係上帝嘅國度，即係永恆嘅國度啦咁可能如果你係基督徒嘅話咁上帝嘅國度係點睇嘢嘅咧？咁我就用咗個 DVD 嚟做示範。咁咧就嗱呢度唔詳細講，你中意咧聽翻上次講咯喎。咁上帝當佢一講嘢或者佢個睇法咧就係佢係睇穿時空嘅即係由創世到末世佢睇佢面前只係一幅畫咁樣嘅啫或者我用隻 DVD 啦就話，所以咧當佢講嘢嗰時候咧，佢係講俾全世界人嘅聽，而且係由創世到末世所有裏邊嘅人一齊聽仲有係所有地方唔論你係乜嘢人都好，佢一講咧佢就講晒俾人聽咁所以咧喺即係我哋教會裏邊時時都講話上帝講嘅嘢係真理真理就係穿越時空，唔論地方人物，佢講嘅嘢都會呈現嘅係啦。咁即係等大家有啲概念永恆嘅係咁樣嘅，原來只不過係我哋個空間有時間佢嘅空間就冇時間嘅叫 timeless 唔係代表停頓，而係所有時間同一時間出現喺上帝嘅眼中即係都幾難理解嘅好啦，咁再有一樣嘢亦都提一提咧，就佢話光係好嘅咁但係佢冇話黑係唔好喎，佢只係話光係好啲嘅啫。所以咧呢啲嘢喺聖經裏邊咧，佢時時都係用對比方式嚟講嘅咁所以咧千祈就唔好講話，喂，光係好嘅，咁即係暗係唔好啦嗱呢個就唔係咁樣解法喎，佢只係冇咁好嘅啫最好就係光嗰邊咁你會發現聖經時時咧都會有啲類比嘅説話嗰時候，你要提心小心，就唔好調翻轉頭睇，就覺得另外一樣係唔好咯噃。好啦，咁就嗱呢啲個上次溫一溫但係今日因為咧我發現呢度啲五節裏邊咧，尤其是係第一節係特別重要嘅咁所以咧我今日就特登撩翻創世記第一章第一節就同大家分享係啦。咁就即係讀咧就簡即係好短嘅啫。佢只係話係啦，起初上帝創造天地就係呢一句係啦。咁同呢張相有咩關咧咁你又要留心啦，因為上次我有提過㗎咁再提一提大家啦嗱，
中文可能未必咁容易睇得出啊。咁如果你睇埋英文咧，就可能咧你就會有啲發現喎。佢話咧 In the beginning 啊 ，God created the heavens and the earth。咁啊，上次我提過啦，個天係眾數嚟嘅噃，個 earth 咧就係單數。奇怪啦，咁天就得個天嘅啫，點會無啦啦有幾個天嘅咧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即係我讀經嘅經驗啦，10幾20年我發現呢一個咧，如果大家明白咗咧，我以後再解釋經文咧，就大家就容易啲明啦。咁所以咧，我特登攞呢個例子嚟同大家分享嘅。好啦，咁經文就讀完，即係都唔使點樣解啦嘛。再提一提啦即係其實呢度佢創造咗3樣嘢㗎佢唔係創造咗得2樣嘢即係天同地，仲有乜嘢咧其實係時間因為佢話 in the beginning 啊嘛，係咪？咁即係話時間、空間、物質，嘣咁就創造出嚟好啦，咁今日就主力想講一講呢個天multiple 嘅天加個 s，OK？ 究竟係點樣去理解呢樣嘢咧？咁同埋同我哋有咩關係？咁同我哋讀經有咩關係咧？係十分有關係。好咯，咁同大家分享下先啦好，咁咧就上次提過啦。咁其實即係空間即係包埋地啦咁其實咧，佢整體上都係空間嚟嘅咁當然啦，我有我哋嘅見得到嘅空間即係睇得到摸得到我哋叫 tangible碰得到掂得到見得到隻眼見得到嘅咁但係仲有另一種空間，基本上眼係睇唔到嘅喎。係啦，嗱，假設我將成間屋啲嘢搬走晒你係見唔到你知有空氣因為你呼吸緊嘛。咁但係如果我唔講嘅話，你係見唔到嗰個空間嘅喎，因為睇唔到噶嘛，隻眼係睇唔到嘅。你只要用個心去意會，你先知有個空間喺度。係啦，咁而呢種空間咧聖經話係眾數嚟嘅喎。原來佢個空間上面有空間，上面有空間，上面有空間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咧喺聖經裏邊咧時時都出現一種講法，就話見到同見唔到嘅係啦。見到咧就用眼見啦，見唔到嘅要用個心先體會到嘅喎你個心靈清醒，你先會睇得到原來有個空間喺度嘅唔係冇嘢嘅喎咁就好啦。咁就如果呢個你睇得明呢幅相嘅話咧，咁可能咧你就會明白我再講得更深層嘅嘢啦。好啦咁請大家咧用少少時間去睇一睇呢幅相我俾5秒鐘啦大家去睇呢幅相，然之後我哋就開始講咯咁希望咧呢幅相能夠令你明白原來我所講緊嘅空間原來就係呢樣嘢啦。OK， 好，等一等好啦咁而家開始講啦好啦咁可以將本聖經擺埋一齊先擺埋一邊咁睇住呢張相咁假設即係我講呢個故事咧，我已經講咗1年幾2年，都唔止1年幾2年，我用咗都幾年㗎我用呢個例子嚟解釋俾大家俾其他人聽究竟上帝喺邊度嘅咧咁樣呢幅相咧就會即係可以幫到大家去明白即係我所明白嘅上帝匿埋喺邊。好啦，咁開始啦古仔就講啦。如果有一日得呢間屋，你發現剩翻你一個人咁咧就你瞓醒啦，落到樓下你就見到台上面咧就有呢3樣嘢。好啦，咁你見到咩咧？見到有個鐘係7.8個字仲有一碟炒飯嚟嘅喎，仲係好似咖喱炒飯咁樣咁熱騰騰嘅有一杯凍咖啡，係啦，你就見到呢3樣嘢。好啦，咁你見到之後啦，我問你一個問題係啦，你下一步你會做啲乜嘢？咁好睇你睇唔睇得明呢
即係究竟喺你面前啊，即係你瞓醒啊，落到樓下你見到咁嘅嘢嗰陣時候，你會做啲咩咧？咁我試過問過一個細路哥啊，咁佢就話咁咪食咗佢咯，諗都唔使諗。但係咧，如果你留心啲咧，你就應該唔會係食咗佢先嘅。好啦，咁啊開始講啦。好啦，咁啊喺你面前啊，見到呢3樣嘢，你見到啊，好明顯啦。但係你有冇發現幅相漏咗啲嘢喺度？有啲嘢漏咗喎，你有冇留意啊？漏咗啲咩咧？咁樣咁你應該係見到嘅喎，但係佢係冇喺呢幅相度嘅喎，係啦。咁我頭先問嗰個細路咧，個細路就話：爭咗啲咩啊？咪爭咗啲刀叉咯。OK， 都合理嘅嚇，應該係都啱嘅嚇，即係你可以話係爭嗰啲刀叉都冇問題。咁但係咧，有冇發現咧？呢幅相係咪應該有個廚師喺度咧？係嘛？都唔會無啦啦係咪？即係張台度有呢啲嘢喺度嘅喎，係咪？咁咪應該有廚師啦，係咪？嗱呢個好合理嘅喎，冇人駁得到我啊，即係一定係有人煮㗎啦，唔通佢自己彈出嚟咩？係咪？時時啲人都話即係唔通會彈出嚟嘅咩？係啦，就係咁啦。咁咦？原來喺呢幅相度咧，雖然嗰個廚師冇喺個幅相度，但係你意會到有個廚師喺度，係咪？好啦，咁呢一個咧廚師咧，我叫做第二層嘅知識。好啦，咁啊既然有呢個廚師啦，咁究竟你識唔識呢個廚師嘅咧？即係你知唔知道呢個廚師有啲咩特徵嘅咧？喂，呢度廚師又唔喺度，又冇寫低任何嘢，你點可以講得出個廚師係邊個咧？係咪好啦，咁啊再睇咯。咦，7.8嘅喎，7.8嗱，咁可能大家唔知啊。今日咧我係7.8起身嘅，係啦，7.8起身嘅。好啦，咁你冇留心咧，就係嗰碟飯咧熱騰騰嘅喎，即係話咧呢個廚師知道我7.8起身而預備嘅。咁樣好啦。知道我7.8起身嘅人咧有幾多咧？呢個世界都有10零20個嘅嗱，而家我講咗俾你聽，你就知道我7.8起身啦咁而家更加多人知道我7.8起身好啦，咁呢個係第3層嘅看見咯咁再係啦，咁見到呢幾樣嘢，知道有廚師啦。呢個廚師又識得我嘅喎，原來OK 咁再睇多層啦，可唔可以再講多少少關於呢個廚師嘅嘢俾我聽咧？咁樣你發現呢兜炒飯有啲特別呢兜咧叫做鹹魚肉絲炒飯，係啦咁樣呢度茶樓係冇嘅喎，茶樓係有鹹魚雞絲炒飯咁就唔會係鹹魚肉絲炒飯嘅點解會有碟鹹魚肉絲炒飯嘅咧？咁又再講一講啦，係啦。咁我屋企人咧，同我啲朋友咧都知道咧，我係唔食雞嘅，係所以咧佢叫親嘢咧一係好熟嘅朋友就特登叫啲雞嚟刺激下我咁但係咧真係熟朋友嗰啲咧，佢就會我知你唔食雞我叫另外一樣嘢咁樣。咁所以咧我又好中意食鹹魚喎，所以咧我係特登中意叫咧就係鹹魚肉絲炒飯嘅。OK 好啦，咁既然係鹹魚肉絲炒飯呢個人都唔會係普通人啦啩，一定係起碼一個熟朋友啦好啦，呢個熟朋友又知道我幾點起身，又知道我唔食雞嘅咁即係可能10隻手指數得晒，得10個人左右嘅啫。可能20個人可能數漏咗唔好意思。好啦，咁呢個就第4層嘅看見咯喎，係咪？好啦，再睇啦，再睇下睇唔睇到啲乜嘢關於呢個廚師嘅嗱，咁前面嗰兩樣嘢就我唔講你唔知啦但係呢一樣嘢咧，我唔講你都應該知嘅，係啦，就咩咧？你有冇發現？
呢兜飯喺7:08嗰陣時候熱騰騰嘅，咁冇可能你一整就整出嚟嘅啫。你起碼你炒飯都炒半個鐘係嘛？換言之，即係話呢個朋友啊，識得我嘅啊，係預早即係7:20，喂7:10左右就開始預備炒呢兜飯㗎啦。即係話佢係有預謀嘅，係啦，嚟特登整呢兜嘢俾我。咁即係佢有心，即係take care 我啦，係咪啊？咁喺我咁多朋友裏邊，邊個會做啲咁嘅事咧？咁呢個會即係去關顧我呢個人咧，就係第5層嘅知識啦。好啦，仲有頭先我講過間屋冇人噶嘛，咁多個人裏邊，呢個人有我屋企鎖匙嘅，仲唔係我屋企人啊？我屋企係得幾個人嘅啫啊！今日即係雖然啦即係我阿媽唔係同我一齊住，但係我阿媽、我老婆、我個仔係咪啊？或者我家姐啊咁樣啊？咁呢個人係一定係喺我屋企。今日呢個唔使問阿貴，呢個肯定係我老婆。所以咧，我下一步要做嘅嘢，你就千祈唔好食咗佢。睇一件事，影張相，即刻打個電話。I love you。嗱，咁樣咧你就做得啱啦。好啦，咁再推多層啦。喺呢個世界上，我識得有幾多人啊？會無啦啦有人咁愛惜你嘅，哇！仲唔係上帝啊？就上帝特登將你撮合啦。呢個就第7層啦。好啦，嗱，咁呢個簡單嘅故事咧就講完咯喎，係啦。咁留心一樣嘢，頭先我所講嘅嘢咧，其實全部都係喺呢一幅相度啊，一步一步咁樣引申出嚟嘅嚇。從第2層啊，佢係知道有廚師，知道佢係識得我，仲係朋友，然後呢個人仲會關顧我。後來發現佢係我老婆，然後再發現原來老婆背後有上帝咁樣。呢個咧就係我所講嘅唔同層次嘅空間啦。咁所以咧而最妙嘅地方就係咩咧？所有嘅東西咧就係隱含咗喺呢幅相上面。咁頭先我提過啦嚇，有個細路，我問佢：喂，你會做乜嘢啊？佢第一件事就話：佢頭先講咩啊？冇咗刀叉啊，即係話佢想嚼咗佢啦。佢都冇諗過有人為佢預備。咁你就可以知道咧，原來我哋個心思啊，係當我哋去睇一個事實啊，呢個就事實啦，喺你面前，而有唔同嘅結論，咁你就知道嗰個人嘅心思如何。如果你會即刻打電話，即係 text 晒個老婆，I love you 咁樣啊，或者嗱，咁你好明顯你就知道即係有愛嘅嚇。咁但係另外一個細路就唔係喎，佢係即係肚餓嚼咗佢算數。嗱，嗰啲比較表面少少嘅嚇。咁所以咧，我哋做人即係如果你話我以前咧即係膚淺到極因為我淨係睇到面前嘅嘢，我咪見到咪照做咯，諗都唔使諗，係咪？因為冇心思啊。但係人開咗竅咧，就唔一樣啦。原來有咁多層次。嗱，其實上帝係咪喺第7層咧？我都唔敢肯定，因為咧我能夠睇到咧，只係第7層背後嘅嘢啫。再第8層我諗我就睇唔到啦。咁因為小腦袋但係上帝，如果你一路咁樣睇，你就會見到上帝嘅心意。咁所以咧，如果你明白用呢個方法去睇聖經咧，我包你精彩萬分，係啦。咁咧我亦都係用同一個方法啦，將一路之後我將創世記咁樣拆俾你睇嗰陣時候咧，你就目定口呆啦。原來聖經講緊啲咁嘅嘢，點解我睇唔到嘅咧？冇，好簡單，因為我哋嘅心竅未開。我哋做人即係做咗咁多年，哇！見到啲咁嘅正嘢，咁即係有時我哋 take it for granted， 嚼咗都冇即係講聲多謝因為我哋連原來係有人為你預備嘅，你都睇唔到。咁所以咧係咪好可惜咧？其實世界真美好嘅喎，只不過我哋睇唔到啫喎。好咯喎，好啦嗱，咁我可以話咧，上帝喺嗰個永恆世界裏邊嘅
所有嘅 element 啊，譬如話佢會係其實喺我哋嘅屬世度啊，係反映出嚟嘅，係啦。咁佢睇我哋，頭先我講就即係都比較抽象啦。咁但係喺我哋個空間睇翻上帝，會見到啲咩咧？咁其實咧永恆不變嘅東西咧，基本上就係屬於上帝噶啦。聖經都係咁講嘅啊。咁有啲乜嘢係永恆不變嘅咧？愛啊，係啦。佢話神就是愛啊，愛本質係永恆嘅啊，唔會係因為霎時間我中意，又霎時間唔中意，冇呢件事嘅喎。你愛就愛，一愛就愛一世嘅咯喎。好啦，仲有啲乜嘢嘢咧？仲有好多啲，譬如話真善美啊，純愛愛啊，譬如話公義憐憫啊，呢啲都係永恆嘅事啊。呢啲咧就係屬於永恆世界上嘅事，係啦。好，咁所以咧喺呢啲永恆嘅嘢對到地上嗰陣時候，但係其實佢哋係叫 overlap 啊，係平衡嘅，即係話好似譬如呢幅相咁樣，係啊，你見唔到你老婆啊，但係你知道係你老婆嚟嘅噃。咁所以咧，其實雖然啊，佢唔喺幅相度，但係你喺個心度意會到背後嗰個係一個愛你嘅人啊。嗱，呢個緊要啊。咁所以咧，原來呢幾個層次嘅空間啊，佢嘅意義啊原來係可以喺地上見到嘅，只不過你有冇心去睇嘅啫。嗱，咁如果你係希望啊一個今日啊同大家分享呢幅相同呢個意義嗰陣時候，原來我哋喺地上其實係可以察覺到神對我哋嘅愛嘅。亦都如果你即係再醒目少少即係我練咗咁耐啊，我基本上知道佢喺度嘅。而每一件微小嘅變化，咦？點解唔係我預期？而好似頭先我同大家講見證係嘛？點解我會知道嗰件事？咦，同佢有關呢？你個心思夠，你就會知道嗰件唔係一件尋常嘅事。你有心思，你就會見到，咦，原來主與我同在。好啦，好啦，咁再用呢一種即係咁嘅諗法，再講多兩句俾大家聽啊。喺我近排睇到一個即係 YouTuber 啦佢都係教授嚟嘅咁佢曾經講過咧，佢一個朋友咧好蠢嘅講極都唔明之後咧佢話佢有冇天分諸如此類咁話佢天分唔夠，咁到最後大學都畢唔到業咁佢用咗一個字咧，就係講極都唔明咁我就呢個明字咧，就同上帝講嘅光咧，其實係同一個意思嚟嘅。咁既然上帝話要有光就有光，係咪？咁佢有光嘅時候，咁我哋嘅眼睛咪見到嘢咯，係咪？嗱，呢個係表面嘅事因為第一層表面嘅事實好似啲幅相咁樣。但係係咪真係嗰個人明白咧？咁就要佢個心要開先得啦。所以咧，我哋叫心靈或者叫心眼。咁當我哋話人哋聰明明白嗰個明嘅意思，即係話究竟你第幾層嘅心思可以睇得開、睇得到、睇得出嚟？就好似呢幅相咁樣，係咪我可以睇到背後第七層上帝存在，呢個就代表我明，唔淨止明，仲係通添咁呢啲就係聰明嘅人咯噃。咁所以咧，點解我時時強調就係喂，打開個心，打開個心去聽咁樣。咁你要發現咧，聖經咧令我哋嘅心靈甦醒明白事理，唔好做個蒙查查嘅人，係啦。所以咧，你會發現創世記第一章咧，你會發現佢不斷有嗰個重複又重複嘅 theme 係咩咧？分辨、分開，係啦。咁所以咧，其實當嗰個光出現嗰陣時候，就代表我哋心靈嘅打開啦。好啦，希望咧呢幅相大家記住，下次有機會我再用同一個樣嘢，再將經文解釋，等大家心打開，心裏明白，咁你就知道，原來神好愛我㗎噃。好，下次再見，拜拜。